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與巴塞爾藝術展對話嘅環節啦。咁今日比較特別啦，我哋喺自己 AAA 喺上環嘅圖書館嗰度做呢一個對談嘅。咁其實我哋今日嘅主題咧都係同 AAA 圖書館館藏有關，就係關於我哋2019年launch 嘅一個叫做 Independent Initiative Files 嘅範疇啦。咁我諗討論主題之前咧，我都想先介紹下我身邊嘅3位朋友先嘅。咁首先咧就係中間嘅 Alan 鮑愛倫啦。咁藝術家擔任策展同埋教育嘅工作啦。喺1987年咧就同黃志輝、馮美華同埋毛文宇成立咗藝術空間 Video Touch 錄影太奇。咁亦都係香港首個去專注做錄像藝術嘅藝術家自營嘅組織啦。咁喺1996年咧，喺 Video Touch 嘅框架底下咧，佢亦都創辦咗微波國際新媒體藝術節嘅。咁而家咧其實已經變成一個非常之獨當入面嘅藝術節㗎啦。咁我身邊嘅就係 Clara 啦、張嘉莉啦，藝術家、策展人、大學講師、跑馬地區議員啦。咁名副其實係一個 slasher 嚟嘅。咁2007年嘅時候咧，就同 partner 阿金就創辦咗呢個 CNG Art Apartment 啦，CNG 藝術單位。咁然後喺呢個基礎上面咧 ，Clara 亦都係同阿金亦都開創咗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嘅，譬如有二陸工程啦，最主要係集中 performance art 啦，亦都有而家嘅跑馬地藝術三角啦等等。咁我諗等陣都可以講多少少呢一個不斷去創造新嘅 initiative 嘅原動力啦。Tiffany 啦，亦都係一位策展人啦。咁其實佢大部分時間咧都係駐留喺英國嘅曼徹斯特嘅，喺 Manchester Museum 同埋 CFCCA 都擔任過 curator 啦。咁喺2020年嘅時候咧，佢哋翻嚟香港，咁喺11月咧就因為機緣巧合，又揾到一個免租金嘅地方，就喺軒尼詩道做咗一個 art project 叫做阿輝。咁呢個 project 為期只係4日嘅啫。咁前面亦都有個類似 residence 咁樣嘅做法啦嚇。咁呢個地鋪咧就係你連同2位拍檔加埋9位嘅 artist 同埋 architect 一齊去做嘅。咁其實根據你嘅講法咧，呢一壇嘢咧，你最主要係因為翻到嚟香港冇嘢做，所以身痕啦嚇。咁我諗呢一種身痕或者原動力咧，亦都係我哋今日講座主題嘅主軸嚟嘅。咁頭先我介紹幾位嘅時候咧，亦都提到佢哋各自去策劃呢啲藝術空間啦，或者一啲遊擊式嘅 independent initiative 啦嚇。咁其實呢一類帶有好強自主性或者甚至一啲個人色彩嘅 project 咧，喺香港一路都有好多。咁但係要做起上嚟咧，就一啲都唔容易啦。咁要空間啦、地方啦、要資源啦，同埋要識得喺呢個體制內外走位啦、揾 funding 啦等等。咁呢一類型嘅 initiative 咧，往往係一係就曇花一現，一係咧就係佢本身已經係有一個期間限定咁樣去做。咁但係其實時間長短對於呢一類嘅 initiative 去對於呢個體制或者一啲論述嘅衝擊咧，係即係其實都冇礙嘅，因為其實你哋都係因為一啲感覺係唔足夠或者需要多啲空間，咁所以先至會提煉到呢一種自主空間，要發聲啊，要生產、要創造嘅能量啦。咁喺呢度咧，亦都容許我接下落嚟咧，係用 independent initiative 去概括呢一類型嘅藝術家自營空間，或者係另類空間，或者 project 等等啦。因為其實單係從 Video Touch、CNG、阿輝，你哋去運作嘅模式啊，或者係理念啊，你哋嗰個規模啊，其實都已經好多變。咁對於 AA 嚟講咧，我哋最感興趣咧就係想去收集呢一類型嘅星星點點啦。咁我哋都成日講 generous art history 啊。咁我哋點樣可以有呢個意識去廣納百川喺我哋嘅 AA 圖書館館藏入邊係一個重點啦。咁尤其我哋係身處喺香港，都希望特別係先由香港出發去收集呢啲材料嘅。咁 Independent Initiative Files 咧，其實頭先講過啦，就係 AA 喺2019年嘅時候 launch 一個新嘅館藏啦。咁我哋開設呢一個館藏咧，其實係有3個所謂問題意識啦。咁我都希望喺我哋對談之前咧，先講一講嘅。咁第一咧，我哋諗嘅時候係諗 initiative 而唔係空間，因為我哋期盼呢一個 system 咧，唔係淨係去處理一啲物質上嘅空間啊，而係諗緊藝術家或者係 art professionals 點樣可以有呢個創造力嘅平台啦。
咁第二咧就係我哋去關注 independent initiative 咧，係諗緊佢哋嘅出版物啊。咁或者佢哋所謂留低嘅一啲線索啦。佢哋嘅形式可能純粹係一張 A4 紙，或者係一張邀請卡咁樣樣。咁呢一類嘅資料咧，其實我哋稱之為係 ephemera 嘅。咁中文直接翻譯就係啲好瞬間即逝嘅資料啦。咁其實因為佢嘅特質咧，好多圖書館都未必會收藏嘅。但係我哋點樣理解呢個 ephemera 咧？就其實係我哋呢一類嘅資料，往往就係呢一類字形空間唯一保存落嚟嘅憑據啦。咁另外就係第三咧，其實我哋都 keep 住 remind 自己係要持續思考乜嘢叫做 independent initiative，何謂獨立啦，或者係其實獨立個意義可能好多時候喺一啲自主空間去睇嘅時候，都唔係一個好明顯嘅模式嚟嘅，因為佢哋始終未必係獨立於體制外嘅一啲資助啦。咁所以其實我哋諗獨立係相對乜嘢而獨立咧，或者係點解我哋要有 independent initiative 咧？咁呢一類嘅問題，其實我諗喺唔同年代都會有唔同嘅演繹啊，或者係個意義啦。咁所以咧，針對呢個 point 咧，我都想首先問下一條問題，就係關於要開辦呢啲 independent initiative 嘅 urgency 啊。咁或者我先問下 Alan 先啦。咁你喺1986年同另外3位 artist 去做咗呢個 video touch。其實當時你哋各自咧都有參與一啲組織嘅，譬如火鳥啊，譬如進念啊咁。咁當時呢一啲組織本身已經有好強嘅意識咧，去收集一啲或者係提供一個平台俾一啲實驗性啲嘅作品嘅。咁其實當時有冇話佢哋都有關注錄像藝術咧，或者係其實我都讀過你對於 video 一個好靚嘅形容嘅，就係你話 film 咧就係採光嘅，然後 video 咧就係一個發光嘅媒介。咁其實呢兩類即係由你喺火鳥啊、進念啊，去到你做 video，其實嗰個需求係咪好唔同？即係對於一個平台嘅需求。咁或者你哋4位係點樣可以即係攬埋一齊係做呢一個 video touch 嘅咧？我哋其實係video touch 呢個名咧喺火鳥嗰度出現先嘅。咁就因為火鳥咧，其實佢係搞開呢個佢哋嘅實驗短片節唔係即係應該係獎嚟嘅嚇。咁每一年都會頒嘅一個即係幾喺亞洲區嚟講係幾出名嘅一個獎項嚟嘅。咁其實係有外國係譬如菲律賓啊，或者係新加坡啊，都會有人寄一啲短片嚟俾我哋睇下可唔可以攞到一個即係火鳥嘅實驗短片嘅獎咁樣嘅嚇。咁但係咧，火鳥就應該喺86年嘅時候咧，就做佢最後一次嘅公開活動咧，就係叫佢改咗名啦，就唔再做比賽，因為當時我哋覺得比賽咧嚟嚟去去都係嗰班人攞獎，係啦，就好似好悶咁樣，同埋都冇得比嘅，即係好似即係永遠都係有嗰幾個人係做得最好咁樣，咁所以就決定咗將嗰個比賽改咗個形式，就變咗做一個festival 咁樣，就叫做 Alternative Film and Video Festival。咁最初咧其實成立火鳥嗰班人咧，其實係做電影嘅。咁我哋都因為係佢哋其實唔係好有興趣 video 啦，咁所以佢哋將嗰個名改咗做 Film and Video 咧，其實已經係行咗一大步㗎啦。其實係。咁我哋做呢個節嘅即係前哨咧，其實就做緊 video touch，咁就宣傳下，即係錄像係點樣㗎？係咪即係最嗰陣時最流行嘅講法就係錄像係一個電影嘅廉價版。咁但係即係我即係譬如我咁，我係唔相信錄像係一個即係廉價版啦。咁我覺得佢係有佢自己 character 啦。咁所以咧就即係我就喺佢哋做完咗呢個節之後咧，即係個會咧，即係火鳥電影會咧，都完咗啦。咁我就唔捨得呢個錄影太極呢一個節目，咁我就覺得就揾埋阿 May 啊佢哋幾個啦，咁就話不如我哋都 regular 咁樣每一年我哋都試下可唔可以有一啲 video 嘅 program
攞出嚟俾大家睇咁樣。咁但係嗰陣時嗰個香港個放映嘅 resources 咧係冇 video projector 嘅，所以其實係好艱難嘅。咁我哋嗰陣時亦都冇諗過話要咁樣做咧，就要 form 一個 group 啦或者點。但係我哋知道，如果我哋要去租場，即係譬如 LCSD 啲場，因為嗰陣時或者而家都係啦，即係好多場都係 LCSD hold 住噶嘛。咁我哋如果要租場嘅話，我唔可以用個人名義去租咯，咁我就要用一個組織。咁我就於是乎就將個組織去拎去警察局嗰度登記做呢個社團，咁樣咯，係啦。咁就開始呢個 Video Touch 咁樣咯。明白。咁進念其實都係好好咁樣因為其實譬如黃志輝啊、毛文宇，其實佢哋都已經喺進念嗰度叫做即係 member 啦嚇。咁後尾我哋都係啦。咁佢哋都有好多，尤其是 Danny Yung 咧，就係佢都有拍電影嘅，佢拍16mm，同埋佢用嘅 video cam 咧係Umatic 嘅，咁即係比我哋再高一級嘅，其實係再 pro 一啲嘅嘢嘅。咁所以我哋有時喺佢嗰度因為佢亦都有 projector 啦，咁我哋喺佢嗰度做放映嘅時候，我哋都學到好多嘢，同埋佢好多時都會將video 係同 crossover 喺舞台上面用啊，或者係會做一啲 installation 嘅嘢啊，而唔係電影嘅嘢咯。咁所以喺我嚟講咧，呢個階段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衝擊嘅，其實係。個衝擊原因係因為開闊咗成個，因為我初係8米釐，跟住實驗電影，跟住知道有 video， 跟住然後 video 原來可以係即係 multimedia 之餘咧，原來係 installation 啦、空間啦，嗰個框框已經唔再係電視嗰個框框啦，個框框已經大咗好多啦。咁所以其實係好大嘅衝擊咯，即係對我個創作嚟講係。嗰陣時你4位都係想每一年，頭先你嘅講法就係每一年想做一啲 program，所以先至聚埋一齊去做錄影提傾。係啊，但係好艱難，因為香港始終好少人做呢啲嘢咧，咁所以嗰陣時場地又係即係已經係得嗰1個2個係可以，或者我哋直情要推住人哋啲機去嗰度放啊，咁樣係好難。通常喺邊度啊？你哋嗰陣時？Fringe 啦，因為 Fringe 係容易啲可以推嘅機過去啦，咁要行上山㗎。咁進念啦，進念都多嘅，因為佢哋已經有機啦嘛。明白。咁但係其他譬如 Art Centre 就冇機咯嚇。浸會嗰邊都冇機啦，咁樣咯。OK，好。咁或者我哋都問下 Clara 啦，因為即係相對嗰個場地或者係Video Touch 不斷一開始揾場地，其實你哋一開始就係有一個藝術單位。咁但係咧，你哋又唔係淨係去做藝術單位咁簡單啦。我覺得你哋嘅創作或者你哋嘅 project 係不斷會隨住一啲社會議題嘅 urgency 轉變，而你哋自己個 priority 都會有轉變嘅。咁譬如頭先有講到226工程啦，咁而家都仲 run 緊嘅，我知道。雖然人仲尚在，surviving 係咁係咯，亦都有藝術頻道啊之類。有趣，因為講開空間嗰樣嘢，其實一開始諗去成立 CNG 藝術單位，其實都揾咗幾年空間嘅，即係要諗下個 location 啊，係唔係？我諗幾樣嘢啦，即係一嚟係咪方便觀眾啦，係咪方便人嚟啦？但係同埋方便自己咯，自己嘅生活。有時我哋都會諗可能邊度有時又話有啲藝術家嘅 studio 可以俾人租啊，但係如果距離我哋生活嘅屋企成2個鐘車程咁遠，咁可能其實都唔 work。咁所以有好多嘅考慮底下係去諗嘅，同埋都好認同你剛才講即係嗰個空間上嘅需求，可能對我哋一啲嘅，即係最初對我哋嚟講係有一個諗法嘅。因為其實我同阿金去睇翻，覺得97前嗰一陣嘅展覽啊、創作啊，真係比較多係回應 cultural identity 啦、文化身份啦，回應或者但簡單嚟講，整個大嘅政治氣氛啦。咁但係亦都見到好多相關嘅報導，甚至係外國嘅媒體嘅報導，對於香港藝術家當時嘅創作，咁覺得好正啊！其實覺得哇好正啊！嗰陣時好似好勁啊咁但係跟住又其實可能大家都會睇到成個大嘅氛圍，就係2000年之後或者97年之後又好似好靜咁，但係當然唔係就係藝術界靜咯，好似成個香港社會都好靜，
咁當然北京又靜，大家都等緊睇下唔知點咁所以當時有一個諗法嘅就係會唔會即係有好多嘅原因令到成個氣氛好靜啦。咁但係會唔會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可能我哋唔夠空間去展示呢類嘅創作咧？即係可能藝術家從來都冇停過去繼續探索文化身份係咩嚟嘅，從來都冇停過。只不過可能依家國際媒體或者本地媒體都對呢個議題興趣暫時不大啦。咁冇乜 urgency 啊，就頭先講 urgency 冇乜 urgency 去報導，佢覺得。但係其實可能對藝術創作嘅人嚟講，其實永遠都仲有嗰個 urge 嘅，只不過可能冇一個平台去發表。所以當時係諗可能我哋可以做個實驗咯，開一個平台咯，個平台。咁當然當時嗰個諗法都係比較傳統嘅一個 physical 嘅空間咯。不如整個展覽空間啦咁樣。咁所以就真係去揾一個空間。咁當然亦都同阿金之前佢係喺牛棚藝術村嘅一個嘅藝術公社係啦，喺嗰度做咗好幾年嘅 one man band 嘅一個 art admin 加 curator 加執垃圾掃地捉老鼠嘅一個人咁樣咯。咁所以佢覺得咁但係佢當時係見到頭先你講independent 嗰個概念，對佢嚟講，我覺得當時嘅藝術公社係喺一個惡性循環地去依賴藝發局嗰個嘅一年資助，佢覺得唔係一個出路，咁所以就試下揾另一個空間，係啦，幾方面夾埋咁樣去諗，不如揾個空間自己做啲嘢啦。係啊。嗰陣時一開始我記得好早07年，你哋已經係訂立個定位咧，係除咗頭先你話實驗性嘅去展示一啲實驗性作品啦，其實都有藝術教育呢一方面嘅。都係。係啊，其實係講緊華班啦，定係 in general 香港嘅 art education？咁我最初其實係一個自負盈虧一個營運嘅方法嚟嘅，都係想咁但係另一個層面係因為我自己喺創立 C&J 藝術單位之前都有好幾年係從事中小學嘅藝術教育嘅，咁變咗其實又唔係好想淨係跟住班房一個喺個學校入邊班房教育嗰個模式去做藝術教育啦，簡單嚟講。咁所以如果有機會，即係當時會諗如果有機會跳出嚟，其實自己想試另一啲嘢嘅。咁但係同時間亦都係經濟上嘅考慮啊。咁同埋當時到依家都係嘅，應該都多香港嘅朋友可能有時又想試下畫畫做啲創作，但係其實我哋係咯，城市嘅空間個家居嘅空間比較細啦，咁所以都有一個需求係出去第二度畫畫，又有啲就算你唔係需要指導，咁但係你係有個空間可以同一啲都係有呢個愛好嘅人一齊去到玩，咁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一個聚會咁樣，咁所以我哋都會提供呢方面嘅服務啊咁樣咯。明白。咁或者又問下 Tiffany 啊，頭先講到空間，講到資金，咁咧你就好彩嘅，因為呢度咧係一個免租金一個 by serendipity 意外收穫咁樣去使用一個軒尼詩道65號嘅地鋪啦。咁其實於我嚟講好有趣一樣嘢就係因為呢條街咧，其實喺對於香港都係一個好 iconic 嘅一個地標。咁尤其係過去咗2年啦，或者即係所有嘅一啲我哋諗到香港嘅一啲 mental picture，可能都會諗起呢條街嘅。咁其實我都想問下你你覺得呢一個空間？呢一個暫時性嘅空間對於你嚟講嗰個重要性喺邊？因為你本身其實係喺博物館嘅體系入邊工作啦，咁所以即係去開創一個咁嘅地方或者一個平台，你係點樣睇嘅？你一開始？咁係好似你頭先講呢個空間嘅呢個突然嘅空間係即係機緣巧合咁樣去發生嘅。咁而對我嚟講，即係我一路本身都對啲independent 同埋即係另類即係去做展覽方法好有興趣。咁呢個即係我之前都訪問過 Clara， 即係好幾年前我仲讀緊master 嗰陣時。咁我一路都想都有啲諗法嘅。咁當然咁即係你一喺個 art 圈工作，你就好即係好容易就去咗啲即係靠啲 institution 啊啲 gallery， 即係又係可以一路即係 basically 可以入份工啦。咁當呢個機會係好突然咁樣出現嘅時候，咁我哋嗰陣時就即係其實好多嘢都係已經框住，就係一個時間同地點嘅。因為嗰陣時咁呢個鋪位就喺呢個軒尼詩道啦。咁而
而個時間都係大概1個月嘅啫。咁呢樣嘢其實已經即係喺度㗎啦。咁我哋就去回應呢樣嘢咯。咁嗰陣時就即真係即由開始到個展覽完畢都係得一個月內去發生嘅。咁對我哋嚟講，即係做呢個 project 嘅意義係，都好似你講有一種當然壓住咗個energy 嘅，因為嗰陣時有疫情啦。咁亦都好似你講呢2年發生好多事，咁所以一見到一個咁嘅 space，即係大家都好踴躍。其實我嗰陣時冇諗到大家咁踴躍嘅，即係我可能我哋3個朋友都係識得嘅，都喺英國翻嚟，咁就再去 invite 多啲香港嘅 artist 嚟參加啦。咁嗰陣時都係話即係你有興趣就嚟啦，其實冇乜所謂，因為我哋都冇資源嘅，即係完全係冇錢俾到你。咁但大家都好踴躍去做呢件事，所以咁嗰個 energy 就忽然間好似形成咗一個好大嘅力量。咁雖然係咁就喺嗰短短嘅時間就好似爆晒出嚟咯。係啊，咁我哋即係嗰個地點亦都係我哋喺裡面做 work 去 spend 時間嗰陣時。而慢慢滲透出嚟，即係可能會講翻，即係啲 artist 會講翻嗰陣時喺軒尼詩度發生嘅事情啊，即係可能見到嘅場景即係嗰時即係由遊行到可能催淚彈呢啲事情，都會即係喺做 artwork 嘅過程，佢慢慢講翻出嚟嘅。咁亦都係有啲即係當時期喺香港，亦都有啲好似我咁唔係香港，咁所以呢啲係慢慢喺1個月內咁慢慢去滲透出嚟。我諗阿輝嘅嗰個名同埋嗰個context 都係慢慢去形成出嚟嘅咯。阿輝係後尾先至安嘅名定係？係啊，其實真係做下，跟住可能喺個 space 度飲下酒傾下偈，彈咗出嚟嘅嘛。即係我哋想有一個我諗貼地啲嘅名啦，亦都係英文先定中文先嘅？一齊嘅少少係，即係嗰陣時諗緊阿輝。跟住分解講好似英文 affair 咁，跟住有好多意思突然間彈咗出嚟啦，就覺得好似好啱。同埋即係嗰陣時嗰個即係阿輝嗰個鋪頭係吉位嚟㗎嘛，完全係冇裝修，即係甩皮甩骨，即係曱甴到周圍都係啊。咁啲街招又係即係每日都不停咁樣貼街招，咁所以我哋覺得一個名應該要好即係同翻呢個地方有少少親切感。明白。其實講到呢一種親切感咧，我覺得呢個 independent initiative 嗰種自主精神咧，或者對於我哋去做 documentation 嚟講咧，有時係一種悖論嚟嘅，因為我哋又好想去archive 你哋做過嘅嘢，咁喺我哋頭先講嘅收集嗰啲 ephemera 嘅時候，係好容易睇到你哋其實做過啲乜嘢活動。咁但係嗰種精神啦，嗰種你哋思考嘅過程啦，其實好多時候係好難截取嘅。咁所以其實我都好想知道你哋對於 documentation 或者 archiving 嗰個諗法。咁譬如我知道 Alan 啦，咁我哋而家好幸運地可以同你做到 Alan Bao Archive 啦，而家同 Freya 一齊合作。多謝你。咁不過我哋其實之前咧喺 Independent Initiative Files 入邊，關於 video touch 嘅其實唔多。咁我好希望即係將來我哋做呢個 archive 嘅時候，亦都有多啲 video touch 早期嘅嘢啦。咁不過咧喺呢個框架底下咧，我知道你一路都覺得自己係冇嘢被 archive 嘅。即係包括我哋問咗你幾次，你都推卻我哋啦。咁但係同時間你亦都好好關注點樣可以養嗰班 artist， 或者好關注點樣可以 archive 其他人嘅嘢。譬如你喺應該係2011年左右嗰個新媒體考古展覽前後啦，就做咗 VMAC 嘅 Video Touch Media Arts Collections，咁都係一個 archive 嘅平台。咁其實你自己係點樣睇你自己同埋 Video Touch 同 archive 嘅關係？我諗我做咗，即係你去到講到2011已經做咗好多年 video touch 㗎啦，其實係啦。咁我都經歷過由即係開頭冇乜 program 啦，即係自己做埋 artist 咁樣做個 program 啦。即係其實我冇諗過自己會係個 artist 㗎嘛。咁我都唔係讀到啲嘢，到而家都係唔係？即係而家都冇辦法唔係㗎啦。一入豪門深似海啊！冇錯。咁即係咁，所以我開頭嗰陣時，我係成日都覺得即係有一個花園要照顧。即係我呢個係好早期嘅時候已經係有呢個感覺。即係咧
嗱個花園一定有花啦，有樹啦，有雀仔啦，即係有蟲啦，諸如此類咁樣，即係有好多嘢。ecosystem 係啦，就係咁 ecosystem 啊。咁因為嗰陣時係做火鳥嘅時候做 intern，即係我由最 basic 嗰陣時做起，咁所以咁後尾又做咗 artist 啦，咁又跟住就發覺其實 artist 都需要真係有個 curator 嘅喎，因為如果唔係你點樣同出邊啲觀眾溝通啊？咁我覺得咁你要個 curator 啦，咁又試下即係喺 Video Touch 度做下 curator 呢個角色啦。咁然後跟住又發現原來唔係喎，咁你 curate 咗嗰啲 program 嗰啲嘢咧，其實係好有即係如果你係能夠一輯一輯咁儲低咧，其實咧係即係你會睇到嗰個轉變啦，同埋大家嘅無論係喺藝術上面嗰個手法嘅轉變，或者係佢個 content 啊，咁亦都可以反映到香港成個即係嗰個環境啊咁樣樣。咁呢個花園嘅面貌嚟㗎嘛，係咪？咁所以咧就我喺到 Video Touch 真係有個 space 啦，因為我哋其實喺我話86年開始，我哋叫登記團體，一路去到其實係97年度，我哋先真係叫做有個自己 office 㗎嘛，就係都係寄居喺進念嘅，其實係。咁最主要點解會有咁嘅 office 就係因為真係攞到 funding 啦，咁就即係叫做每一年就政府會俾錢我哋去營運咁樣樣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諗下啦，即係點樣我哋做啲咩嘢咧？咁我就覺得其實我哋都做咗幾輯嘅。即係以前即係 before 我哋有 office 之前已經做咗幾輯嘅 program， 但係嗰幾 program 咧其實就已經唔見晒㗎啦，好多已經係因為冇 office 啊，唔會儲低啊咁樣唔見晒㗎啦。咁我哋所以咧一開始做我哋有 office 嘅 video touch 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已經開始叫做有一系列嘅 video 出版。咁我哋出版咗 The Best of Video Touch。咁第一個就叫做 Lost and Found，即係有啲係我哋揾得翻嘅舊啲嘅作品，咁有啲就係即係嗰陣時可能擺咗喺度，但係冇出到街嘅咁，咁即係有一輯咁樣嘅嘢。由嗰度開始，我哋就已經係好關注 archive， 即係由我哋開始做呢一啲 so-called 係 publication 咧，因為我哋有拎過去啲書局度賣嘅，喺啲 VHS 嘅 cassette 帶，但係裏邊係有即係可能儲咗。即好似唱片咁，儲咗10個 artist 嘅 work 咁擺咗喺度俾人買咁樣，都曾經好似係 so far 都有10零個係賣咗出去嘅咁樣咯。但係我哋有 total 有成好似10個定12個edition 㗎，即係第一輯係 Lost and Found 啦，跟住就好似係 Mugshot 啦，跟住就 Expired Memories 啦，咁一路咁樣落咧，即係啲唱片嗰啲名。係啊，因為我係中意聽歌嘅，所以我係好即係好多呢啲咁嘅 crossover 喺度，其實係。咁但係每一個其實我起名嘅時候，其實我都係諗咗一啲即係 so-called curatorial 嘅諗法擺咗喺嗰個即係唱片嗰度咁樣啦。咁到後尾真係做 microwave 嗰陣時啦，開始我哋做 microwave 啦。咁我就發現原來即係我淨係處理so-called 係 video art 或者係 independent 嘅電影啦，即係獨立電影咧，或者係獨立短片啦。其實呢啲字咧，我哋其實每一次我哋去開一個即係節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諗下究竟呢個字係點解咧？尤其是係你記唔記得IFVA 佢最初期嘅時候咧，佢哋叫做 I 嗰個 I 係 independent 啊嘛，係咯。咁嗰個其實都邀請咗我哋嚟傾咗好多轉咧，乜嘢係 independent 啊？係啊，因為嗰陣時對我哋嚟講。因為我哋火鳥嘅係用實驗性啊嘛，即係想推動嗰個實驗性啊嘛。咁後尾我哋就改咗名做 alternative， 但係喺改名做 alternative 嘅時候，都有成日喺度即係喺度諗緊話，其實我哋係咪應該叫 independent 咧？因為 independent 係更講到其實我哋嗰個可能我哋嗰個 language 嗰個 film 嘅 language 或者嗰個 art 嘅 language 咧，其實咧都係好主流嘅，但係咧我哋咧嗰個 funding 嘅模式或者我哋嗰個創作嗰個模式咧，其實咧就係好另類嘅，係好 independent 嘅，應該話係，唔係一個 top down 嘅嘢咯，係自下邊想做嘅嘢咯，係好靠自己能夠攞到 resources 去做嘅嘢咯，咁所以就嗰個 independent 嗰個字同埋 alternative 嗰個字，同埋我哋後尾諗我哋要做呢個 archive 咧，其實都
係啦，即係回應緊嗰個身份啦，cultural 身份啦。咁但係去到 microwave 嗰陣時就開始有啲嘅改變啦，因為我哋睇到除咗即係video 係一個比較新，即係相對於電影嚟講，可能係一個新啲嘅媒體。咁我哋見到電影嘅人或者做 moving image 嘅人去接受呢個新嘅 technologies 咧，其實都需要一段嘅時間。咁當然呢個 curve 咧，或者呢個 learning curve 咧係快好多㗎啦。而家係嗰陣時係，譬如我哋做到2000年嘅時候，你都未見到大學或者大專裏邊嘅藝術課程係有教 video art 係冇嘅，係去到嗰陣時都冇嘅。咁所以我哋就知道我哋開始做呢個 microwave 嘅時候，我哋帶一啲新嘅technology 過嚟做藝術咧，呢一樣嘢咧係真係需要教育好多俾好多即係資訊啦，同埋話俾香港嘅觀眾聽，其實呢個咁樣嘅結合啦，即係藝術同埋 art and technology 嘅結合，其實係會令到我哋無論係artist 或者係觀眾嘅溝通上啊，同埋佢嗰個欣賞藝術嗰個能力啊 ，critical thinking 啊，或者係即係大家可以叫做傾嗰個位，即係嗰個論證嘅位咧，都會多啲咯。咁所以係啦，即係我哋，又或者係我咧。點解你唔 cut 我嘅？你講多5分鐘，繼續。我亂嚟嘅咯喎，因為其實咧喺我嘅心目中咧，其實2000年啊，我亂嚟啦嚇。我想聽嘅。係啊，你繼續講。因為2000年之後咧，你因為講咗97咧，我即刻好多嘢諗到。咁咧2000年之後咧，其實香港或者成個世界嗰個有2個大 current 噶嘛，art and technology 係其中一個啫嘛。其實另外一個咧就係artivist 啊嘛，即係 artist 同 activist，即係話 artist 去參與或者去 intervene 一啲 social 嘅event 又好，或者係 movement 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啦嚇，就係香港其實都有行得好前咯。即係除咗 art and technology 嘅有人會跟呢個，或者唔係跟嘅，即係一齊啦，一齊同世界呢啲咁嘅大嘅潮流一齊做緊嘅。咁亦都香港喺 art and activist 嗰邊亦都有一啲咁樣嘅 initiative 咯，即係都喺度做緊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嘅 independent 啦。即係呢啲全部都係 independent，因為唔係 top down 老細或者老頂講話要做嘅，咁我哋自己想做嘅，咁我覺得係做得好有活力啦，同埋你通常都會見到係嘅，即係香港嘅電影其實最有活力嘅時候係唔係有電影發展局嘅時候啦，咁係最有活力嘅時候，通常都係啲 independent 最有活力嘅時候咯。同埋我諗你嗰個要去做 VMAC。for example， 即係帶翻嚟 archive， 即係嗰個意識都係想去令到呢一班嘅 independent 嘅創作都可以有個平台發表。咁其實多唔多？但其實已經有嗰陣時已經有咗 IFEA 㗎啦。係啦，即係如果真係一個independent， 如果係做嘅嘢唔係咁係都比較主流，佢嘅 language 可能係主流嘅，其實喺 IFEA 度係絕對可以即係去到阿杜 Sir 嗰個係先浪潮，係啦，先浪潮都即係可以去到有先浪潮嘅 support 㗎啦，即係嗰啲 resources 係可以去到，係唯獨是係你嗰啲只係三不像，唔知自己想做乜嗰啲嗰扎咧，就係難搞啲咧，因為其實係距離個 market 會遠啲咯，同埋你係或者你係比較artistic 個 practice 嘅話，你就可能要 look 去，唔係去睇電影個 market， 你就可能要去睇 art 嗰個 market， 你要去揾你自己嗰個 market 究竟喺邊度，你個 audience 喺邊度，係啦。咁我哋嗰陣時早期 Video Touch 其實我哋都好清楚，我哋香港唔係好有 audience 嘅，所以我哋早期啲嘢咧冚唪唥都。即係譬如啲 artist 做嗰啲 work 咧，嗰啲字幕咧都係英文嘅，咁冇中文嘅。咁一來就係因為嗰啲機本身我唔知點打中文喎，唔知點。咁一來係咁啦，咁但係二來都係一個原因就係其實個 audience 香港都冇乜，數埋我哋有咁多場戲睇到，可能都唔知有冇300個 audience。係啊，咁好，即係成個圈喎 ，independent 睇短片嘅得300個，我真係好少。但係好開心就係、即係你 IFEA 你見到佢哋係尤其是而家又有嗰啲短片係叫做咩啊？
而家好興拍一啲短片。微電影係啦，微電影啊嘛，而家興係啊，即佢哋其實微電影亦都式微咗啦。不過即係微電影亦都係一個 current 啦，喺2000年之後，其實佢都係一個 initiative 嚟嘅。即係如果嚴格啲嚟講，但係嗰個就唔係一個咁 art 嘅一樣嘢，因為佢個 language 係比較主流咗啦嘛。係啊，咁而家講我諗我哋而家喺度坐得喺度嘅都係呢啲比較另類啲嗰啲。係，但係我諗即係 alternative 加 independent 呢個兩個字咯，即係我成日都喺度諗緊係。係啊，我諗都係即係回應翻頭先我都話 AA 不斷會去思索何謂獨立，因為真係所有嘢都係一個 relative 嘅 concept 嚟嘅。老實講，咁但係我想捉翻住頭先你講嗰個 artifice 嗰樣嘢，因為亦都講到 language 啦。你話觀眾少咁，所以你哋做嘅嘢可能大部分就算你做 archive 嘅都係以英文為主嘅。咁但係咧去到Clara，特別係阿金啦，我知道阿金就一路都好有意識咧去儲 CNG 嘅嘢，所有嘢都好整齊有 filing 嘅。咁而大部分你哋嘅出版物都係中文為主嘅。都有 bilingual 嘅，有啲publications 嗰類。咁其實同埋我覺得我有留意到你哋好強嗰種 archiving 嘅意識，譬如你哋做床下底問答比賽啦，之前都係同 AA 一齊合作啦。咁或者係你哋做最大展啦，即係好多嘢都係諗緊點樣去為咗香港嘅呢個藝術圈嘅所思所想去做一啲 project。咁其實都有一啲 archiving 嗰種概念喺入邊嘅。咁你自己又點樣睇？有幾個原因嘅，即係我諗阿金佢可能個人比較整潔都係好嘅，係，但係佢之前喺藝術公社幫手做嘢嘅時候啊，我諗佢大概睇到個機構點樣可以有機會，就算接咗啊，都有機會之後嘅人可以睇得翻啊咁樣，係啊，睇得翻究竟原來有啲嘢存在過嘅，咁我諗佢嗰個依個意識係強嘅，咁另外我諗其實就係independent alternative 嘅一啲人類咧，或者其實咧唔係咁易可以好有好多 resources 啊，有好多資源去做好多嘢，好易被見到，好易被看見。咁於是另一個方法其實就係枕住默默做，儲埋佢咯，儲埋你咪多你用時間去儲咯。我唔係一次一炮過好多錢去做宣傳。咁所以我諗呢個都係一個 tactic 嚟嘅喎，其實係。跟住另外我諗翻起，因為你講開activism， 跟住同埋 documentation， 其實我除咗床下底之外咧，我哋14年之後，依家已經好遙遠啦。2014年嘅雨傘運動之後，其實有一段時間CNG 又諗啊，仲翻個空間做乜啦，大佬？即係已經成日即係係喺旺角喺街頭。咁但係後尾我哋做咗一系列我哋嗰個大嘅 framework 就叫做西九化談實錄，咁裏邊其實就有好多次一啲短嘅半日嘅 event，咁就喺街頭度一班 artist 一齊做一啲ad hoc 啊 guerrilla， 即係有機式類型嘅一啲 interactive 嘅嘢咁樣啦。咁但係咁我得幾個鐘喺嗰度，咁我點樣去到？因為但我諗兩方面咧，一真係好想 encounter。就咁喺街度嗰啲觀眾咯，真係就係好希望可以同一般嘅行過嘅人去有個互動。但係第二其實都想有翻個記錄去俾翻真係可能有時都仲會上嚟 CNG 個空間度睇嘢嘅人。咁嗰個又係另一班嘅，即係可能話 fine art 嗰邊嗰個 market 嘅觀眾嚟嘅。咁所以就會喺嗰個情況就係嗰個 program 裏邊就特登真係要諗點樣做 documentation， 而 documentation 好似你之前講，未必係。完全捕捉到當下嗰個展演啊，或者我哋嗰個 performance， 當然唔會咯，係啊。但係我亦都係好有意識地知道，呢個 documentation 又可以 serve 到另一班嘅觀眾，等有個資訊啊，同埋一個嘅交流啊，另一類型嘅交流咯。咁當然另外我諗床下底嗰啲 project 其實都係自己一個curiosity 啊，即係自己本身都好有興趣去了解，即係本地嘅一啲近年嘅一啲藝術嘅可以話史料咯，即係或者一啲嘅文獻嘅資料咁樣。咁所以都係咯，所以一路累積落嚟嘅時候，同埋我哋又見到咧喺個圈內咧有好多唔同朋友仔咧，即係甚至一路好年輕嘅學生咧，有時都會上嚟 CNG 咧傾下咧，就會傾咗圈內近代發生咗啲咩事，一啲 event。咁而呢啲可能唔係一啲好大嘅藝術史論述裏邊會可以 capture 到嘅嘢嚟。咁正就係我哋其實就會喺床下底問答
啊俾出裏邊會無端端就拋一條問題出嚟，就係大家都對嗰啲咁嘅小嘅事情一啲點子好有興趣，而可能對 artist 或者創作人嚟講，呢啲即係有時唔係要睇成篇嘅 art history，然之後去到即係有啲啟發咁啊，就可能就係某啲嘅小嘅點子咧，反而仲觸動到咧。係啊，咁我哋覺得呢啲位好有趣，所以就做咗呢方面嘅 project 咯。係啊，我諗個點子嗰樣嘢，其實都令我諗翻係 Tiffany 個 platform 啦，因為你頭先亦都講到 encounter，咁正咧就係 Tiffany 你自己寫個 curatorial statement 咧，你就係希望阿輝咧係一段短暫而親密嘅 encounter。咁其實我覺得成件事好浪漫嘅，咁亦都係你唔打算呢一場嘅 affair 咧係要留低任何痕跡嘅。咁所以其實我諗我哋係2020年尾啦，已經問你攞話啊，不如我哋想同你一齊去收集呢一啲 independent initiative， 或者想做一個 file 係俾阿輝嘅。咁嗰陣時其實你點諗啊？或者你有冇啲嘢係你覺得其實個 archive 根本係 capture 唔到嗰種精神？呢樣嘢係都係真係 AAA 即係揾我先啊，係喎，點解即係我哋冇乜做到？即係我哋都因為好彩咁而家即係影相好容易啊，同埋即係社交媒體咁都容易 upload 啲嘢。咁其實呢樣嘢都係有做嘅，咁即係可能喺 Instagram 整個 page，咁亦都係同時間可以將成件事去帶出去，希望多啲人留意到咁。但係咁亦都係一個好好嘅 archive 嘅方式，因為你睇到即係成件事嘅 chronological 嗰個 order。咁所以其實我琴晚都喺度諗緊啊，我有啲咩未俾到 AA 咧？咁我今朝咧就 send 咗一段嘢，一個新嘅 Dropbox 就係相啊同埋 video， 我之前冇 send 到嘅，就係可能係啲背後嘅嘢啦，即可能我哋即係入去洗拖地啊、洗廁所嗰啲片我都 send 埋，因為其實發覺啊呢個原來我冇俾過你哋，亦都可能係 retrospective 去諗先覺得啊。即係可能件事發生咗越耐，你再諗翻轉頭，你就覺得呢啲嘢都幾得意，都值得去 archive 嘅。可能例如，可能我哋拆街招咁樣啦。咁我哋呢件事又變咗我哋入去嘅 space 度，每日都同呢啲街招喺度奮鬥緊。因為我哋每日翻嚟咧，就嗰個閘口咧就會黐咗啲新嘅街招。咁嗰陣時Doreen Chan 佢個 work half dream 就想喺嗰個閘口度黐嘅。咁所以我哋就要即係同佢哋要掹，跟住每日翻即係每日日頭翻嚟就掹，夜晚啲人就黐翻上去，日頭翻嚟我又掹翻。咁我哋覺得好搞笑咯，即係初覺得好煩啊，跟住做咗3-4日之後覺得啊咁得意嘅，即係呢個變咗同好似灣仔平常發生嘅事情一種互動咯。咁我哋又會睇住啲人嚟貼街招，咁我哋覺得好搞笑。咁所以我哋都會影低咗，可能啲街招跌到成地都係啊，或者我哋係咯，即係入去。即係嗰個場地好 raw 個感覺，即係乜都未有嗰陣時。咁所以係啦，呢啲我就慢慢可以攞翻出嚟俾你哋，我都覺得幾得意。多謝。同埋我覺得好 sweet 一件事係，其實你哋個閘口咧嗰個熒光粉紅咧，就係講 half dream 啦，嗰個 work 啦，其實都係一種記錄嚟嘅，即係講緊香港人發夢過啲乜嘢。係啊。咁我都好期待究竟即係個 work 之後係儲到啲乜嘢嘢。而家係咪有繼續㗎？係啊，呢個係 Doreen 即係佢一個 ongoing 嘅 project 嚟嘅。咁呢個只係其中，即係我問同佢傾嘅，因為 Doreen 而家喺 Chicago 㗎嘛。咁我就係講哇，你不如遙遠玩下，你有冇有啲咩可以即係擺到喺呢個 space？咁佢就因為佢呢個 ongoing project 而諗咗，即係整咗呢個黐咗呢個閘口嘅 work 嘅，咁佢一路都會繼續去做，都用唔同方法去收集人哋嘅 dream。係。咁我哋頭先講 archiving 啦，講香港嘅生態啦，講好多回顧啦。咁其實 Video Touch 而家已經原來35年啦。咁啊 CNG 咧就14年啦，咁阿輝咧就係4日嘅一個 project 啦，咁但係都有啲一個月有個 residency 類 residency 咁樣嘅嘢。咁其實我最後一條問題想問3位嘅咧，就係關於一個所謂 evolution 進化史啊。咁而家我哋身處嘅香港比起可能20幾30年前，其實都已經多咗好多大型嘅機構，M+ 啊、大館啊，甚至係荃灣 Chat 咁樣。咁其實你哋今時今日嗰個 urgency 或者重心係會放喺邊一度？
度咧？咁其實 Alan 我都好有興趣想問你同 Video Touch 嘅關係，我覺得好難捨難離嘅呢段關係。咁你做咗 Artistic Director 好多年，到而家咧就係佢哋嘅 advisor 啦。咁其實呢個心路歷程係點樣樣嘅咧？冇啊！突然間發現即係我要去ADC 做即係 elect 咗我去做 council member，咁我就諗住辭晒所有呢啲，除咗 microwave 啦，因為 microwave 係一個即係好似不定期咁樣嘅一個festival。雖然話每一年都會有一次，咁但係其實嗰個 funding 係每一年，如果佢一 cut 咗，我哋就冇㗎啦，就即係一個不定期啦。即係對我嚟講係，咁所以就冇再做 video touch 啦。咁就係一個好快嘅決定，可能係 within 一個月就話啊，我都要辭啦咁樣樣啦嚇。咁所以就唔覺得有啲咩難捨難離嘅。佢基本上好似你 baby 咁樣樣喎，但係係嘅，因為我都感覺都係一個好似 baby 咁，但係我覺得始終如果我要佢更好嘅話，我要令到自己更好先咯。即係呢個係我會相信嘅嘢，所以我覺得我應該要去學多啲嘢，或者我要去睇多啲嘢。咁我覺得去ADC，我原本係覺得我可以參與嗰個policy 嘅。咁後尾就明白啦，更多係 funding 佢哋係點樣做法啦。咁但係就冇真係好即係好 serious 咁樣去研究香港嘅即係一啲可能係 independent 嘅 arts 嘅 funding 嘅 policy 嗰啲，我哋做唔到啦嚇。咁但係都叫做可以幫到手去 initiate ADC 裏邊喺大埔佢哋藝術中心嗰度係有一個 archive 嘅部分咁樣樣。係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啲好少嘅我哋呢啲 contribution 啦，我哋呢一班民選嘅係咯。咁但係去翻譬如 Video Touch 一路想做嘅，譬如錄像藝術啦，咁你覺得即係35年到行到呢一刻，其實仲有冇更加多嘅嘢係可以做嘅咧？錄像藝術其實如果你睇成個即係 art critics 或者你睇成個 art scene 咧，其實2000後出嚟嗰啲已經唔係原本嗰一批喺60、70年代出現嘅嗰個video 嗰種嘅 video art， 因為嗰陣時嘅 video art 係好多時會問究竟呢個媒介係乜嘢嚟嘅嚇，即係好似我由電影走過嚟，我就會覺得呢個媒介同電影係咪有唔同啊咁樣。咁但係2000之後嗰啲已經唔係嘅，嗰啲已經係一個行緊一個係可以記錄低嘅 performance 嘅，或者係一個 visual art 嗰邊嘅嘢多啲嘅嚇，無論佢係 performance 啦，或者佢係一個接近電影嘅一個處理手法啦，佢都會唔係再問緊個媒體嘅嘢啦嚇。咁如果真係問緊媒體嘅嘢嘅作品咧，art and technology 嗰邊會多一啲嘅，其實係咁但係咧你發現咧，即係其實 New Media Art 你當佢2000之後開始啦嚇，咁到而家都廿年啦。咁其實呢20年嘅最大嘅改變就係你見到social media 啦，你見到最近譬如 NFT 啦，係啦。咁講緊乜嘢咧？其實係講緊 digital native 呢個 generation， 佢哋好快佢哋係好有錢嘅一個 generation 嚟嘅，因為generation 我呢啲係唔知咩 generation X 啦，我 generation X 係嗰啲係好中意買啲 luxurious good 啊，即係佢係好努力工作啊但係即係會好有錢啊，但係靠地產啊呢一種嘅 assets 係有錢，但係digital native 即係 generation Z 嗰啲咧，就係佢哋可以直接喺佢哋即係無論佢哋啲 pocket money 又好啦，佢哋可以直接可以已經去投資啦。佢哋先直接可以有 digital asset， 所以佢哋其實好快係會有錢嘅。呢個係喺啲財經嘅網站嗰度睇翻嚟嘅呢個咁樣嘅資訊係啦。咁佢哋會做咩咧？佢哋就係會畫一啲即係可能用翻一啲好普通嘅
嘅 software 嚇，佢亦都唔會話自己去寫嘅 software，佢用個普通嘅 software，可能係畫咗啲畫，佢亦都會掟出去 NFT 度試下，係啦，咁又可能會賣到，佢亦都會接觸到佢嘅觀眾，佢亦都可以 through 佢 social media 接觸到佢嘅觀眾，咁其實就係好個人，即係一個叫個體戶嘅生意咁咯。art 對佢嚟講唔係一個佢嘅全新嘅職業咯，或者係即係佢未必係佢嘅職業咯，係只不過係佢其中一個興趣，可能係咁樣。即係而家係有一班咁樣嘅 artist 啦嚇。咁香港我未見到有啲咁樣，好細個嘅講緊係，即係12歲啊、13歲，佢哋好犀利，佢哋係會 3D print 一啲 fashion 啊，佢哋係會即係畫一啲 animation，係可能係又有啲 game engine 喺裏邊啊，又可以有少少嘢 game 可以玩啊咁樣嘅。所以新媒體嗰個發展已經係即係已經快得日新月異，真係得。佢係 digital native 嘅意思，即係我係應該完全唔明嘅，因為我連 game 都唔玩嘅。點樣明一啲叫呢啲人咧？係其實可能好快嘅，真係。係啊。我諗 Tiffany 算唔算係 digital native？近啲。算啊，我諗我97後就係㗎啦，已經。我咁我唔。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即係呢一樣嘢其實同accessibility 嗰度都好大關係，即係除咗去創造資源啊之類，咁譬如其實阿輝嗰個 project 其實最主要都係喺 social media 嗰度出嘅，咁可能其實講緊嗰種溝通或者承傳已經係好唔同啊嗰個方法，咁或者我可以問咗 Tiffany 先啦，其實於你而言，因為阿輝亦都唔係一個需要續航力嘅一個平台嚟嘅，即係你就係想佢係一個好短暫，係一個意外收穫咁樣去做。咁亦都係好意外地揾到一班好志同道合嘅藝術圈嘅朋友啦。咁其實你覺得呢種平台喺而家嘅香港係即係有啲乜嘢 challenge 或者 proposition 咧？對於今時今日，咁其實我係諗起87年嗰陣時嗰個 Out of Context 展覽，我都有同你分享過。咁當時其實亦都係一班海外回流嘅藝術家啦，佢哋覺得冇平台啦，咁就所以就揾咗一個空置咗嘅大宅去做咗一個週末嘅展覽。咁嗰個諗法其實有少少似啦，只不過佢哋當時咧亦都有其實 Art Centre 有幫到手嘅，譬如 Oscar 佢哋都喺入邊。咁其實我都想知道，好好奇你而家去諗呢一啲 dream model of 你點樣去擁有一個平台，其實你有冇咩諗法咧？第一次問題你問點樣 challenge？ 係我諗即係其實都好自然嘅發生嘅，咁因為可能翻到嚟有啲個人原因，就係因為我唔知道我喺香港幾耐啦，亦都係即係可能啱啱嚟咗幾個月，咁之就咁你就會即係好自然就好想做啲嘢，咁而可能我諗香港都係比較難去揾呢啲資源去做啲 independent 嘢，即可能即係啲資源比較可能喺 institution 裏面自己運用，係好少去流出去嘅。咁所以因為呢一點，我哋都就覺得我哋冇乜去諗點樣去問佢哋攞funding啊之類嘅。咁我哋覺得係咯。咁at the same time，覺得香港好少呢種類型嘅做 project 嘅手法喎。咁所以就 why not 就試下啦。咁所以我諗，咁但係做完之後覺得真係好正喎，原來可以咁樣做嘅。咁我覺得呢個時間上或者即係究竟係做一次啊，定係做2次啊？或者呢啲嘢有時又冇得強求嘅一定。咁第一即係大家時間啊、資源啊、呢地方呢啲要吻合先至做到呢樣嘢出嚟。咁但係我諗都有去再諗下，究竟希望遲啲可以，如果有機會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即係可能同呢啲即係突然嘅 project 有關啦，亦都可能即係 institution 以外嘅地方可以做多啲嘢咯。咁可能我覺得香港始終可能少啲呢樣，咁尤其是喺英國浸咗幾年咁樣啦。咁嗰次都去過好多展覽或者 project 係可能啲 artist initiative 啊，或者喺啲甩皮甩骨嘅 building 裏面發生啊，或者真係完全係有咩地方就可以喺嗰度做展覽或者做 art 嘅。咁都希望可以多啲用呢方面去諗咯，即係唔需要一定喺個 gallery或者喺個institution 裏面去做。即係啲比較游擊式嘅。係啊，即係其實有咩資源喺度你就運用咯，基本上就係。明白。
咁去到 Clara 啦，咁其實咧，我覺得阿金就好笑嘅，佢就成日都話自己係走一條另類嘅藝術嘅特殊藝術方向，以佢嘅講法。咁佢話咧，佢自己就好難走紅嘅。咁但係咧，你哋又 run 咗14年喎，咁就去即係其實又去翻 Tiffany 頭先個 point 就係而家多咗好多體制啦。咁其實你哋點樣 position 自己嘅呢一刻，或者嗰個14年前想做實驗性嘅作品嘅平台同埋藝術教育嗰樣嘢，其實到而家嗰個 urgency 仲喺咪度？咁如果去翻到譬如，因為最初嗰個實驗平台都係同展覽嘅空間有關係嘅，咁依家我又覺得真係展覽嘅空間似乎唔係咁缺乏咯，即係比起咁係咯10幾年前。但係其實喺2020年、2019年，即係呢2年之後，即係最近咧，係過咗1、2年之後，最近其實我同朋友傾談之間，我最掛住咩啊？真係我要去街啊！我要去翻條街度做 work 啊！即係咁而最近都真係開始翻做嘅，咁亦都有多咗香港嘅本地嘅 artist 係即係可能行為藝術啊或者展演啊方面，咁即係會我哋一齊落街一齊做遊擊，我真係好中意嗰種感覺。咁所以再去翻你嘅問題，其實可能冇我哋其實都唔係話固定一定要有邊種模式去到定位一定咁樣生存先係最理想，都係會喜歡一種比較流動啲嘅一個狀態咯。即係正如我哋好似你之前講，其實呢個 initiative 咁可能有時彈啲唔同嘅 project 出嚟，就係因為真係嗰一刻覺得嗰種自己即係自己內在係有嗰種 urgency，咁於是就會去做。咁可能應該都會係繼續會跟翻呢個 flow 去玩，咁會係開心啲嘅。我諗嗰個 urge 就係一路連住嗰個我哋講嘅主題，就係無論係長同或者短啦，其實即係嗰個不斷要去轉型，都係要去緊扣我哋而家。即係而家呢一刻啦，或者嚟到呢個地方。咁其實我哋咧就仲有好多嘢可以討論嘅，不過咧我諗時間都差唔多啦。咁今日都好多謝 Ellen 啦、Clara 啦同埋 Tiffany 啦，即係分享你對於 Independent Initiative 嘅想法啦。咁藉此我哋都了解多少少呢個時代性，或者係我哋之後點樣去再處理 Independent Initiative Files 呢一個範疇啦。咁喺呢度亦都要多謝 Art Basel 啦，同埋策劃 Art Basel Conversation 嘅 Stephanie Bailey 啦。咁亦都要多謝 AA 嘅同事啦，包括幫手籌備今次嘅 Public Program Lead Oskar 啦，亦都要多謝 Collections Team 啦，特別係準備我哋 Independent Initiative Files 嘅 Lydia 啦。咁我哋買下廣告先，我哋嘅圖書館嘅 Independent Initiative Files 咧，其實都一路係 access 到俾觀眾去使用嘅。咁我哋圖書館係開星期1至6、10至6。咁我希望可以喺呢度見到大家啦。咁亦都再次多謝大家。Thank you。Thank you。